我今日咧靈修嘅時候就睇《使徒行傳》第9章，咁就睇到咧，掃羅喺大馬士革嘅路上面咧，就見到一道強光啊，就殘盲咗佢啦。咁佢就殘盲咗佢之後咧，佢就3日之內咧，佢就睇唔到嘢，同埋咧又唔食又唔飲水又唔食飯啦。咁啊，佢禁食咗72小時之後咧，佢所做嘅嘢咧就180度嘅轉變啦。咁喺呢個轉變咧，我就喺度諗，佢呢3日時間究竟佢遇到啲乜嘢嘢咧？佢個心路歷程係點樣？如果一個人咧，當佢睇到嘅時候咧，佢好返嘅時候咧，佢嗰種嘅衝勁咧，比以前更加嘅加咗油咁嘅，踩足晒馬力咁樣咧。咁佢一定喺呢3日之中咧，佢有一個好深切嘅認識。佢唔係淨係話我見到原來耶穌真係主啊，咁算啦，咁我就罷就啦，咁我信啦咁樣，咁最多咪就信啦，最多我做佢嘅一個門徒咪得咯。但係佢係一個先鋒啊，衝在前頭啊。我就喺度諗，當一個人咧，我喺度諗緊掃羅喺呢3日當中，佢會唔會覺得真係好後悔啊？真係自己真係做得好過分啊！同埋咧，即係自己之前逼巴耶穌啊，將佢打到死啊！即係佢嗰個心啊，我估佢真係後悔到好緊要，好緊要㗎，真係叫做連條腸都悔青埋啊！真係，佢可能會咧喊到咧，連個心都會喺個口度掠出嚟咁樣，佢真係後悔到，即係唔知點算啊！佢真係要去到呢一個人咧，喺主嘅面前咧，唔係話哎呀我識得你啦，你係主耶穌啊，話你真係神嚟㗎，唔係咁樣㗎，而係當你真係真正知道呢個神嘅時候，你係有一種真係後悔到咧，咩叫五體投地啊？即係唔係佩服得五體投地，就係覺得自己真係衰得好緊要啊！自己即係做得太過分啦！即係你一定要去到呢一個認識嘅時候咧，你先至真正信耶穌先有力量㗎。呢個切入點真係好深，好有靈修同默想嘅深度。你睇到掃羅、保羅在大馬士革路上經歷呢個震撼之後嘅人性十字路口，真係好準確。當一個原本充滿自信，甚至認為自己係為神發熱心去拉布基督徒嘅極端宗教分子，突然之間喺強光中意識到，原來自己一直以來迫害嘅，竟然真係永生嘅神，嗰種精神上嘅崩潰、震撼同隨之而來嘅人生急轉彎，真係唔係普通人承受得起。正如你所分析，呢3日唔食唔飲嘅黑暗入面，因為盲咗，掃羅喺靈性同心靈上絕對經歷咗一場極度劇烈嘅掙扎。如果換轉係常人，真係好自然會落入你講嘅頭幾種可能性：一，返去耶路撒冷公會自首或辯解，話俾班長老聽，我真係喺半路見到主啦，我哋之前捉錯人啦。但結果隨時會俾呢班權威當成係背叛或者精神失常，甚至可能連命都冇埋。2，金盆洗手，歸隱田園，逃避現實，心諗既然我之前錯得咁徹底，我唔撈啦，唔做先鋒啦，由得呢個世界點啦，從此隱姓埋名，喺驚恐同內疚中度過餘生。3，徹底消沉，絕望放棄，覺得自己罪大惡極，神一定唔會寬恕自己，從此靈性破產。但係保羅選擇嘅係第4種，100%嘅徹底倒轉 （repentance and transformation）， 而且係衝在最前面嘅承擔。點解喺呢短3日盲咗、唔食唔飲嘅黑暗入面，可以產生咁巨大嘅蛻變呢？我哋喺靈修嘅角度入面去睇，呢3日其實係佢生命中最關鍵嘅靈魂重塑期，直面真理的赤裸與謙卑。嗰3日嘅黑暗係神刻意留俾佢嘅空間。當日佢係靠住自己嘅熱心、學問、律法正統去行路。呢3日將佢外面所有嘅光環、身份、志意全部剝除晒。佢喺漆黑中不得不去重新審視自己前半生究竟錯得幾離譜。從被動的盲到靈性的開眼，肉體上嘅盲換來嘅係靈性上真正嘅開眼。當亞拿尼亞後來去幫佢祈禱，有鱗一樣嘅東西從佢眼睛掉下來嘅時候，佢唔單止係恢復視力。佢嘅人生方向已經徹底被重組，佢唔單止知道耶穌係神，仲深深體會到咩叫豐盛的恩典與赦免。
大徹大硬後的燃燒。正因為佢經歷過咁深嘅罪疚，但又同時被主咁大嘅恩典接納，主完全冇因為佢迫害過教會而一腳踢開佢，反而揀選佢做外邦人的使徒，呢種被大愛頂住、被主權折服嘅震撼，化為咗佢日後幾十年，甚至將生死置諸度外嘅無比動力。正如佢後來自己寫嘅信話齋：我原是使徒中最小的，然而我今日成了何等人，是蒙神的恩才成的。你呢個反思，其實真係好貼近我哋自己嘅靈修。當我哋喺人生中經歷到重大嘅碰撞，或者突然睇清自己以前一直行錯路，甚至俾神管教同光照嘅時候，我哋有冇勇氣好似保羅咁，咩去揾藉口，咩去逃避，咩去消沉，而係徹底交出自己，將條命掉轉頭，為真正嘅真理去奮力向前跑。你喺睇呢段經文嘅時候，係咪特別感應到呢種生命被徹底翻轉嘅震撼？我想同你講呢，就係其實喺呢段嘅經文裏邊呢，我有好強嘅共鳴啊！個共鳴就係呢，其實喺22年嘅1月1號呢，我就重新翻咗嚟教會。由22年1月1號之前嘅日子呢，其實我離開教會已經係差唔多有8年時間。喺呢8年時間，我就唔係一個基督徒啦，梗係。咁就係喺21年12月嘅某一日，神係親自係尋找我啊！因為我知道咧，唔係我揾神嘅，因為嗰陣時我根本任意妄為嘅，我係唔識得翻神身邊呢樣嘢嘅，我連祈禱都唔識祈，我聖經我都唔睇噶啦，所以喺我嘅生活上面撞板啦。咁撞板嘅時候咧，咁我就半夜喺度喊啦。喺度喊嘅時候，其實唔係一個即係好簡單嘅一個打擊，其實係糾纏咗年幾2年啊，甚至幾年嘅事。咁我就喺度解決唔到啊，覺得即係心灰意冷啊！心灰意冷咧，嗰排咧仲係疫情啦。咁我屋企咧就一家4口就喺世界嘅4個地方，即係換言之咧，我一個人喺香港。咁我最擔心嘅細女咧，就係問題就係出喺我同佢之間嘅關係上面。我當時就覺得心灰意冷，即係咁錫嘅女，點解會反叛呢？點解會唔應我呢？點解會咁憎恨我呢？即係一連串嘅痛心啦，就導致我半夜就喺瞓醒覺就喺枕頭上面喊。而喊嘅時候呢，其實我喊到一半咧，突然之間停咗嘅時候呢，即係嗰幾秒鐘嘅靜止呢，就內心入邊有一個好微弱嘅聲音就話：你喊乜嘢呢？你係咪覺得你個女即係好冇良心啊？我聽到呢句咧，我真係心好痛，我就又喊啦。喊完咗之後，呢個聲音就又講：其實咧，你個女同你係一樣噶，你都係好耐冇翻嚟我身邊啦。即係換言之係神啊！我呢個時候就知道神喺我心裏邊講緊嘢。當時咧，我就又喊翻啦。我知道係神翻嚟求即係揾翻我。當時我就揞住塊面，就喺枕頭上面喊得好緊要，比前一輪嘅喊仲要誇張咁喊，喊到咧好似小朋友咁喊出聲。喊出聲之後咧，我就坐起身啦，坐起身行咗去廳嗰度。我坐喺梳化度，我唔知點算啊！我淨係即係只有一個感覺，就係想喊咁，咁就揞住塊面喊啊！咁咧就有一個聲音。即係都係喺內心當中啊，唔知喺邊度飛嚟嘅説話，就係話好似話悲傷痛悔嘅人咧，神係會即係唔介意啦，會接納翻㗎啦。咁我就係隱隱約約心裏邊感應到呢句話嘅時候咧，就喊得更加慚愧，更加犀利啊！哇，喊到我咧，即係嗰一晚咧，我真係永遠一生都記得㗎，嗰啲眼淚水由手指罅嗰度流出嚟。咁咧就喊到唔知幾耐時間啦。停咗之後咧，就諗我點算咧？我應該做啲乜咧？我點算咧？咁然後咧，我就諗起我翻去教會，翻去原本個教會，我欠神嘅，我要俾翻佢，我欠咗神好多。我當時就係咁諗啦，我一定要做翻啲嘢，找翻條數。就係咁樣，我就翻咗教會。翻咗教會之後咧，就揾咗而家呢個牧者啦，佢就即刻帶我就講咗俾佢聽，
我想參與一啲服侍啦。當時嘅意念就係好似做義工咁啫，即係贖罪嘅咁樣。咁我就加入好多個義工咁樣啦，即係而家叫服侍啦。咁其實咧個心態咧，咦8年前我喺教會都係好積極㗎。但係咧嗰陣時個積極個火熱，你話唔係神感動，我覺得都係神感動嘅，因為嗰時好似 BB 咁啦，神帶領住學嗰樣嘢啊咁樣。但係嗰陣時咧，硬係覺得自己好囂嘅，即係搶鏡頭啊、搶頭位啊、搶風頭啊，好多都係呢啲咯。咁到今次我再翻去牧者安排我去侍奉嘅時候，第一次就係出去獻詩啦。咁喺台上面咧有幾個姊妹啦，咁分兩排，我個身材比較高啲咧，就企後邊。我當時我真係好驚人哋見到我，同埋好羞愧啊，覺得自己好羞愧啊。同埋咧同以前嘅對比咧，以前我肯定爭頭位噶嘛，咁而家就係咁嘅心態。同埋咧當即係話唱歌嘅時候，亦都係唔係好敢好似以前咁張揚啊，咁細聲啲，即係成日都覺得你喺呢個台上面有一個位置俾你，你都算偷笑啦，即係你係唔合格嘅，你冇資格企喺度嘅，即係有呢種心啦。所以我想講咧，就係話，如果冇當日咁痛悔、咁後悔、喊得咁犀利咧，我係冇今時今日咧，由22年到依家，我嗰個力量咧，個生命一路係燃燒，一路係即係火旺嘅。但係咧就冇以前咁張揚，雖然係即係都好熱心參與好多嘢，但係個人咧就唔會好似以前咁吱吱喳喳，即係樣嘢都好輕浮。今次咧就係話，即係以前咧都好少，即係雖然話好追求好火熱，但係8年前嗰個我咧係唔會暗地去睇聖經嘅，喺屋企靜地去靈修嘅，我唔會做呢啲咁深藏嘅功夫嘅。但係依家咧，我會每日靜雞喺屋企靈修啦，去親近神啦，去唱聖詩啦，每一個服侍我會認真去準備啦。因為以前我唔會咁做嘅，全部都係表面功夫啦。所以我就係想講。即係保羅咧喺呢3日當中，肯定亦都係經歷過呢啲咁嘅掙扎，知道自己真係好對唔住耶穌，真係知道自己好負心、好冇良心。當你認識到呢啲，你悔切即係徹底後悔啊，痛徹前非啊，你先至可以翻轉頭去跟住耶穌嘅時候，就會一路都有一股力量去支持住你。